哀求我，我就應允，因為我是有恩惠的。出埃及記22章27節。我哋嚟到神嘅面前禱告，係因為我哋相信神願意施恩。如果你認為神係唔願意聽、急躁、鍾意發脾氣，或者係鐵石心腸，你需要將呢一個希伯來字神是有恩惠的加入你嘅禱告中。神是有恩惠的，仲蘊含咗一啲你可能唔曉得嘅意義，就係因為乃是神白白賜給你的，不是你賺取回來的，因此你冇辦法以威逼利誘、命令，認為自己有權要求、哄騙或者同神做交易嚟得到神嘅恩典。禱告唔係協商嘅工具，而係表達人嘅需要，並且將需要交喺至高神嘅手中。呢個意味住禱告之後就係全然接受，絕對唔會因為失望而排斥賜恩嘅神。當我喺禱告中嚟到神嘅面前嘅時候，絕對冇辦法用任何手段向神爭取。無論神賜下乜嘢，都係白白俾我嘅禮物。有恩惠的呢一個詞語背後包含一個深刻嘅意義，就係既然恩典係屬於神嘅，所有佢所賜嘅恩惠亦都屬於佢。神唔係將禮物嘅擁有權轉讓俾我，我收到嘅禮物仍然係屬於神嘅。呢個概念從古老閃族嘅慣用語，在耶和華眼中蒙恩中顯示出嚟。我尋求嘅恩惠並唔係我嘅，而係屬於賜恩惠嘅嗰一位。我只係接受善意嘅受惠者。若不是賜恩者樂意施恩，我將空手而回。我從神得到嘅恩惠永遠都屬於佢，我只係暫時借用。而家我哋曉得點解保羅會喺腓立比書4章11節話，無論是富裕或貧窮，他都知足。因為保羅知道佢所得到嘅一切恩典都係屬於神嘅，唔係自己嘅。賜恩典嘅主人係萬王之王，所以無論王決定要借啲乜嘢俾佢嘅子民，都係完全公正，亦都完全美好嘅。當我哋真正了解有恩惠的嘅意思，我哋嘅禱告就會帶嚟滿足。神永遠垂聽禱告，而且佢嘅回應永遠夠我用。